今日嚟到深圳，帶大家食粵菜，最緊要係飲一啖靚湯。呢個我一擺上盤，我覺得有啲驚喜，因為同佢個 menu 個相係差唔多嘅。叉燒燒到有少少窿邊，中間爽嘅地方佢夠爽嘅。下一味就係燒鵝，咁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燒鵝有少少唔同，佢上面滲咗一啲似話梅粉咁嘅物體，咁應該係中和佢嘅油膩感。我哋仲點咗個冰鎮咕嚕肉啦。呢個絲瓜同完全出邊唔同嘅，佢有啲薄殼肉啦，有瑤柱，有蝦米，所以係好香好香。呢個大推。食多兩個餸咧就開始飲湯啦。其實廣東人飲湯咧就係食飯前飲湯多嘅，但係因為呢一度係即叫即煮，所以個湯會耐少少先上嚟。今日我哋就要咗霸王花無花果煲豬踭，咁佢每一個季節每一日都唔同湯水嘅。佢仲足料，見到成兜湯渣就知道有幾誇張。同埋攞個瓦坑煲咧，啲熱力會逼得更加緊喺入邊。煲完湯啲瘦肉我都會攞嚟食噶。廣東菜真係唔使搞咁多嘢，能夠煲到一碗靚湯，廣東人都認同噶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嚟飲翻啖湯。拜拜。